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你嚟到我新嘅頻道，我係太太攝影師 Helen。點解會開一個新嘅頻道呢？就係我想喺呢度咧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啦，我過去用過一啲好好用嘅產品啦，可以幫助我哋有養生啦，同埋對我哋健康咧都好有功效嘅，飲嘅、食嘅、用嘅咧，我都會喺呢度同大家分享一下嘅。喺第一個介紹咧就係呢個熱敷手腕，咁經常會有關節痛啊，好似而家天氣啦，翻風落雨嘅時候咧，關節炎啊、關節風濕關節痛嘅人咧，用呢個手腕咧就會好舒服之餘咧，亦都有對我哋嘅關節亦都有幫助嘅。咁呢個手腕咧亦都好方便啦，戴上去之後咧就插上個電源啦。然之後咧揀你自己要嘅溫度啊時間，咁我先開一個強啦。咁除咗腕關節不適嘅人好啱用呢個護腕之外咧，咁平時我容易撞瘀嘅地方啊，或者手腳冰冷嘅你咧，都可以用到呢一個嘅護腕咧，去幫助血液循環咧，去令到手仔咧更加溫暖嘅。咁淨係熱敷咧，我就唔需要介紹俾你哋啦，係咪？咁佢裏面咧有個巧妙之處嘅，就係噔噔，佢有一個活血化瘀嘅草本敷料，包括咗艾草啦、益母草、生根草同埋薑活呢啲活血化瘀嘅草本，咁可以藉住呢個護腕嘅熱力咧，可以令到我哋皮膚咧更加容易滲透呢啲草本咧，令到我哋嘅關節炎啊可以得到舒緩嘅。即使我戴住咗一對啦，咁我哋依然咧係可以好靈活咁樣繼續工作嘅。如果你有手腕痛啦、關節炎又或者係手腳長期冰冷嘅你咧，咁就值得去留意一下呢一種嘅熱敷草本手腕啦。咁我今日咧先同大家分享咗呢個咁好用嘅養生產品啦。如果你想知我未來仲有啲乜嘢同大家分享咧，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， 訂閱我嘅頻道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